如果喺珠海中山睇極都冇啱心水嘅新樓盤呢，而家呢個珠海斗門嘅新樓盤呢，值得大家睇一睇嘅。3萬蚊首期，月供都係4000零蚊，你就可以攞得一套3房嘅單位，仲有咁靚嘅一線湖景新房啊，仲係現樓唔使等嘅，而家買落嚟呢，就可以即刻入住嘅新房啊，送全屋嘅家私電器啦，仲有業主巴士翻去香港荃灣太子尖沙咀啲地方嘅，你唔使擔心坐車唔方便或者衣食住行唔方便嘅，樓下全部都係滿足到，仲有咁靚嘅湖景，你話唔中意咩？有興趣朋友咧，跟住我鏡頭上去睇房。3萬蚊首期就係攞低呢套80個平方嘅3房2廳2衛嘅戶型啊，廚房入邊都係所見即所得，呢個係動靜分區嘅3房，月供4200蚊，真係低總價、低首期、低月供嘅樓盤咧，好難得㗎。珠海江山匯樓盤啊，呢個樓盤咧係市中心嘅位置，即係你坐車或者衣食住行全部都係滿足到嘅一個新樓盤啊。如果你喺珠海想執樓又想買一套環境靚嘅新盤咧，呢個樓盤值得大家睇一睇嘅，即係每間房嘅佈局都 OK 嘅，呢個係主套，3邊落床位都冇問題，但係一個飄窗位置非常之精緻嘅3房啊！如果你真係珠海中山都睇唔啱嘅，呢個樓盤咧真係值得大家考慮下噶啦。留言3個6啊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。